又過咗一年啦，好快。每年呢個時候咧，諗翻咧，唔似過咗12個月咁樣噶喎，即係好似諗翻又好似冇乜嘢做過，但係又諗下又好似做咗好多嘢咁樣。我想講咧，大個咗之後咧，好似時間過得快好多嘅，即係咪係無啦啦咧，一年一去到7月，我就會哇咁又半年咯，跟住年年臨臨，跟住又聖誕節，跟住又過年，跟住又農曆新年。係咪因為年紀大咗啲記憶點少咗咧？唔知咧，定我哋太多嘢做啊！即係細個可能淨係我聽日測驗同埋聽日交功課咯。係。咁但係而家我哋可能聽日有10萬樣嘢要做咁。然後就好似走馬看花咁就咦冚冚過晒咁樣。我覺得係咯。近幾年咧，其實都會年頭許個願嘅。咁因為年紀大咗嘅關係咧，以前就可能許願咧就好多，即係1、2、3、4、5咁樣啦。咁發現咧每過一年都做唔到幾多咧，咁所以其實近3年啦，我許嘅願咧都係4個字嘅啫。身體健康。類似今年其實咧都係類似，但係我係爭一個字就係身心健康咯。因為其實咧我發現咧身體健康咧係有時努力係做到翻嚟嘅，即係譬如你跑多啲步、行多啲山、做下 gym 咁樣，係啦，食得健康啲。但係我覺得心靈健康咧，原來容易啊，好似唔係努力可以做得到。有時候你要個人平靜咧，唔係話啊我落街行一行，或者係我行個山我就可以心靈平靜嗰樣嘢。所以我今年係年頭就希望自己身心健康啲啦咁樣。咁而家嚟到年尾，你覺得自己達唔達到標咧？其實我都唔知自己係達到標未，但係我覺得係有個變化嘅，因為你知道頭半年同之後嗰半年咧，工作上面有轉變㗎嘛。即係頭嗰半年我就好穩定，真係 in house 一間廣告公司度坐喺度，又要管理，又要見客，又要即係同啲同事度下橋咁樣，跟住買手信啊，派利是啊，係咁都翻嗰啲。咁但係下半年咧，其實因為個人係自由工作咗好多咧，咁變咗時間係自己控制多咗。咁因為多咗啲自己控制嘅時間咧，有時候你唔係一定要坐喺 office，或者係你有時候真係好攰嘅話，你可以即係迴避一下咁樣。咁我覺得個心靈上面咧，係咪可以安靜到啦？起碼你可以成個人抽一抽身先咯。我覺得呢個都幾緊要，因為如果你日日返 office 咧，其實你冇得揀噶嘛。就算你個心想平靜下都好啦，你坐喺張電腦台，咁你都係唔能夠完全去 relax 咁樣咯。喂，我覺得你嘅自律性幾高喎，係嘛？因為好有趣，我今年同你都有啲類近噶嘛，即係喺人生道路上，我都係今年即係冇簽 ViuTV 啦，咁雖然仲有幫佢排嘢，但係即係名義上同埋實質喺工作嘅模式上，其實都轉變咗幾多嘅。因為 freelance 學你話齋，即係你自己安排時間，自己安排工作。咁我就發現咧，我下半年即係冇簽 Viu 之後咧，係忙咗好多咯，即係啲嘢好密密雜雜。點解話你自律咧？就係因為若然你都能夠達到身心平衡啊，即係證明你有留翻好多 me time 俾自己咯。係啊，同埋我諗，但係你唔同喎，因為你個年紀係仲係可能如日方中咧。嗰啲咩一柱擎天嗰啲 friend。我係嗰啲可能已經係差唔多要諗下，即係落班啊嗰啲。又半百嗰啲。係啊，半百退休咁樣，咁都唔係嘅。其實係因為我刻意真係騰空咗啲時間俾自己，因為身體健康，我覺得我都真係好容易做得到。但係心靈健康，我覺得我真係要諗下點樣。最明顯嘅改變就係咧，我多咗去書局啊。同埋係多咗睇電影啊，入場啊，wow. 因為我覺得呢兩樣嘢咧，唔係頭半年，係過往嗰10年咧，其實係甚少做嘅。咁因為你知啦，你入場睇戲咧，其實你都真係又要買飛又要預時間，跟住睇下又逼唔逼，即係好多嘢嘅。你要預嗰個2個鐘就俾佢噶啦嘛。咁我覺得係好難得啦。跟住你書局更加覺得奢侈啦。雖然你有時候可能等人哋食飯，你有1個鐘嘅空檔，可能你去誠品嗰度行一行係可以嘅。但係大部分時間咧，我相信大家咧都會善用呢啲時間嚟做埋嘢㗎啦。當然啦，即係唔會特登喺書嗰度閒逛啊，或者係攞起呢本書啱唔啱我睇咧咁樣。咁但係過去嗰半年咧，我覺得我多咗做呢兩樣嘢咧，係除咗有空間俾自己去安靜自己之外咧，我覺得係多咗 input 啊。我發現咧身心健康咧，除咗係要有休息之外咧，原來知識同埋嗰個吸收咧，都係令到你個心靈係健康啲。係㗎，豐富啲。係啊，過往嗰8年我就係唔知係咪真係 output 得太多，即係咧你知道返工或者係你，譬如你拍到戲咁樣，你都係不斷要 output 俾啲唔同嘅人去話俾佢聽啊，輸出咯，係啊，輸出啊咁樣。咁但係咧
個人咧開始會乾噶嘛，即係你多 input 之後咧，發現自己好似個人咧個心靈上面咧豐富翻啊。喂，我又想講喎，即係因為我每年咧就冇呢個習慣嘅，即係我好少可會列一個 bucket list，但係喺我腦裏邊都會諗下啊，不如今年試下咁，試下咁，即係會有咁樣嘅。咁但係多數咧年頭諗完之後咧，跟住好快唔記得嘅。但係唯獨有一樣嘢咧，我好記得我今年年頭有許個願咧，就係好希望今年可以自由地駕駛。哦，即係好實質啊，因為我學咗車啦，咁跟住之後其實好多年，我16年已經考咗牌，跟住到而家你諗下都就嚟10年，跟住我覺得自己個牌好浪費嘅，咁我又覺得有時即係可以載 Lily 出去玩又好，又好想帶屋企人有時可能去啲遠啲嘅地方，即係郊遊下咁樣，咁我就喺呢個年底咧積極喪揸咯。咁最後嘅感覺如何咧？坐喺個駕駛座嗰度自由咁嘅駕駛，真係好好笑，因為咧我係差唔多11月中口我先開始嗰啲叫做將勤補拙啊，咁啊喪揸。因為我多數平時咧工作好少揸車，因為我覺得要用神咧，咁可能之後工作會唔好咯。咁但我而家都要自己揸，跟住發現原來真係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喎，即係你練得多，原來就會勇敢啲，同埋冇咁精神失常嘅喎。咁有冇人車合一咗啊？有啊，即係嗱泊車都叻咗，即係譬如我錄呢個 podcast，我同你都有揸車啦。咁我每次咧我就哇，而家開始記得條路啦，點樣落嚟啊？即係嗰啲開始。其實揸車最開心嘅就係你揸數嗰條路咧，開始你係唔使再去諗。係啊。然後咧，當然你都係要好留心個交通啦。但係嗰樣嘢咧，你唔使再諗下條路係轉左定轉右咧。係啊。然後你就好似多翻啲 me time 咁樣。係啊係啊，跟住我好proud of 自己咯，即係而家可以駕駛自如，亦都唔係好緊張。但係下年我都會許多個願，即係我而家因為只能夠 join 自己嘅啫。即係或者 Lily 啦，咁我希望下年許個願就係可以join 屋企人啊、朋友啊都唔緊張咁樣咯。咁係好啦，我都希望下年繼續可以睇多啲戲同埋睇多啲書咁樣。咁我今年其實我覺得我有2套戲都覺得大家如果未睇過係要揾方法嚟睇翻㗎。第一套就係《世外》啦，我覺得嗰樣嘢係一來啲香港人好勁，我覺得，即係佢拍咗或者係啲動畫，我覺得嗰啲畫面啊同埋嗰個。即係個技術咧已經係即係令我好讚歎啦。但係我覺得更加重要嘅就係即係佢個心啊，即係佢好有心地去做好呢套戲咧。其實你見到一個好好心地嘅一套電影。咁我覺得呢套即係動畫佢講緊都係涉及生死嗰樣嘢咧。其實大家入去咧，除咗去欣賞佢啲畫工之外咧，都係一個好好去即係去思考下人生啊、死亡啊嗰樣嘢咯。第二套就係張繼聰嗰套《金童》。我未睇啊。係啊，我覺得呢套咧都係好。你睇咗啦？係啊，我睇咗。因為佢一上畫，我第一日就去睇咗。咁我覺得係一個好有心嘅一套戲咯。即係唔好講佢嗰啲鍛鍊先啦，但係我覺得喺嗰套戲嘅無論啲演員嘅演技啊，或者佢自己嗰啲付出咧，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作品咧。即係你好難得連續一套動畫、一套港產片。係令我覺得話香港人其實真係仲有好有心，雖然個電影行業好似好靜咁樣，但係都仲有咁多人咧，可能爆晒肝咁樣去付出去拍一套咁好嘅作品咧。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好似都激勵翻我咁樣，即係我覺得幾好嘅一個，尤其是做創作咧，係一個幾好嘅作品咁咯。喂，可唔可以喺 round up 之前兜一兜翻轉頭講下我哋呢個 podcast 啊？即係呢個 podcast 都係我哋今年年尾啦，都算9月啦、10月啦出㗎嘛，好似10月出嘅我哋。10月22啊。係咯，即係都算係年底出嘅事，咁我哋可以期盼下下年喎。好啊，我其實咧我下年咧嘅願望咧，咪話4個字嘅。我下年嘅願望我係用翻節目名喎，即係希望係保持嘴型。係啊。因為我覺得咧要講翻一啲自己想講嘅嘢啊，或者係中意嘅嘢啊，其實都係唔容易嘅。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保持住呢個嘴型咧，可以講自己想講嘅嘢啊，同埋係即係講到自己中意嘅嘢之餘咧，都可以保持嘴型，係繼續可以笑住你咁過咯。唔知大家咧有冇發現咧，朋友同朋友之間睇嗰啲 reels 咧係好似嘅喎，係嘛？係咪因為好古怪啊？朋友咧，即係佢哋同你啲嗜好啊，
習性啊，上啲咩網啊，好似所以都係睇埋差唔多嘅 reels 咧。我覺得就係啦，嗱最近發生咩事咧？咁啊話説有一次拍嘢，咁喺個 makeup room 度可能有6-7個人咁樣啦。咁其中咧有個 makeup 咧，佢就喂，你哋最近咧有冇睇過一條 reel？佢咧係訪問片嚟嘅，咁啊訪問啲小朋友、啲青少年啦，就話啊，你覺得幾多年份出世嘅人已經係屬於老人家？跟住我好怕聽到呢啲嘢。係啊，跟住講嗰年份係我年份，好慘。唔係啊，係咩啊？過晒啦，我哋死得㗎啦，其實。咁大鑊？佢哋答2000年出世嘅都係老啦。唔係啊嘛？跟住我哋咧，成間房即刻好有共鳴啦，因為個個都走去講話，喂，我都睇過，我都睇過。咁我哋全部都係90後、80後嗰啲年紀嚟㗎嘛，跟住就大家哇中箭啦、受傷啦，即係呢個 topic 已經唔係我哋討論，因為我哋已經係化石啦，即係2000年都係老人家的話。OK， 咁但係我今日個重點唔係想討論年紀啦，我個重點咧，我係想講。好古怪喎！即係譬如以前咧，可能有套劇集出街，或者有套電影出街，咁大家茶餘飯後咧有一個共同 topic 會拎出嚟傾咧，我明喎，因為大家即係嗰期真係比較 hit 啊嘛。咁但係 reels 喎，即係我部電話、你部電話，點解大家碌埋啲嘢可以咁相近嘅咧？我就走去上網揾下嗰啲資料啦。咁我就發現咧，原來佢點樣餵食俾我哋嘅咧？就首先咧，佢會有一個好大嘅 pool 啦。即係 IG Reel 嘅游泳池咁樣，咁有可能即係成千上萬嘅片就喺嗰個游泳池嗰度啦。咁佢點樣篩選俾你咧？首先咧，佢係會即係基於好似頭先你咁講啦，就係我 follow 啲咩 friend，跟住咩 friend follow 我，咁我會唔會喺你嗰度留 comment？你會唔會喺我度留 comment？咁啊，大家會咁樣有呢啲數據啦。咁然之後咧，佢仲會睇埋你所有習性嘅，即係譬如你睇 IG 嘅時候，你幾快過一個post 或者 reels 咧，咁你睇嘅時候，你會唔會睇埋 comment 先屬於睇完咧？你瞄住條片嚟睇啊，定話有聲開出嚟睇啊？又或者邊條片你停留得比較耐？即係呢啲數據啊，你總之你所有個手指做過嘅東西，或者你眼睛 spend 過嘅 time 咧，佢全部都係 record 晒喺度咯。咁然之後嗰啲數據你 OK 就篩選完之後，佢就會 fit 啲片俾你去睇。咁所以其實可能嗰日嗰間 makeup room 嘅房有6-7個人啊嘛，咁就大家都係喺呢個圈做嘢啦。大家又係香港人啦、女性啦，即係好多呢啲數據其實佢喺背後就係攞晒我哋，跟住之後就餵我哋食嘢咁咯。呢個深表認同啊，因為你知我哋做嗰行咧，成日啲客都係要我哋拍啲 reels 噶嘛。咁其實而家好多時啲廣告咧，嗰啲 budget 都已經由傳統啲電視啊、電台啊轉移為呢個網上噶嘛。咁其實點解其中一個佢哋覺得有效咧？就係因為佢嗰樣嘢種好多，即係你知道嗱，頭先你講嗰啲可能係一啲 organic 啲嘅派法啦，即係嗰個IG 點樣派嗰啲 reels，按你個年紀啊、喜好啊、上嗰啲咩網啊，即係佢會可以派到俾你啦。咁但係有時候我哋廣告嗰啲客係可以硬性落 ad 噶嘛，係啊，即係你睇翻如果你有落即係 Facebook 或者 IG ad 嘅經驗咧，其實佢有好多可能性俾你揀嘅，即係除咗地區、年齡。佢可以咧，直頭係你係 like 嗰啲咩 page，佢就可以 target 翻你 like 個咩 page 嘅人，甚至乎有啲 lookalike 嘅 audience 可以揀翻嗰啲，咁變咗你就係原來你係呢類人嘅，我就可以直頭派翻我呢啲廣告俾你。係啊係啊。咁嗰樣嘢你諗下，同電視好唔同喎。電視就係你一開電視就個個睇緊嗰樣嘢。係啊。咁嗰啲客就會覺得哇，仲好多喎。即係因為你睇電視嗰啲廣告可能散，可能你做緊一個好後生嘅 product 咁樣，咁你嘅即係好要針對性，我淨係想俾後生嘅年齡層，咁電視就嘥錢啦。佢係咪咁意思啊？電視本身貴啦，因為佢真係全港睇嘛。但係佢嗰陣時按嘅分法可能一啲時段咯，即係佢覺得可能4點零啲中學生放學就會睇嗰個時段，咪買時段咯，即係電台電視就買時段咯。但係去到呢個年代咧，就已經唔係時段啦，因為你每時每刻都可以開個手機嚟睇啊嘛，就變咗真係用大數據。頭先你講嗰樣嘢。不過你頭先講開睇 reels 咧，我其實首先我要利申，我係一個文字人嚟嘅。你見我好少睇 reel 㗎？係好少睇嘅都真係，但係我都會碌 IG，但係我係比較中意睇文字加相啊嗰啲人咯，仲係即係好舊啊！唔係同埋因為你睇書啊嘛，呢排係咯。係咁我就，但係我都會睇嘅，因為工作需要都會碌下近排啲咩 reels 係咩啦。咁你知道而家喺度碌咧，有時候你冇 follow 嗰啲 page 咧，佢都會
餵俾你，係啊。咁我就見到一條片，近排我覺得好得意喎，點解呢條片咁多 like 嘅？講緊係即幾萬 like 嗰啲喎，有幾千個 share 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好有共鳴嘅，因為佢條片咧就係冇 VO，唔係啲咩特別嘅拍攝手法，佢就影住幾個中學生，4個中學生，係背影啊嘛。係。我有睇啊！我直頭 send 俾我個監製朋友，我問佢：你睇下呢條片，我覺得拍得好好，同埋好易拍，好易拍攝。我都有睇，我好欣賞呢條片啊！佢一路4個中學生喺度行，嗰條達之路嚟嘅，應該係九龍塘，係啦，德雅中學。係啦，德雅中學一路行到落去，行到南山村就買雪糕食，又話天氣熱啊，同埋咧佢中途影住嗰幾個中學生咧，即係拍嚟拍去啊，篤嚟篤去啊嗰啲。咁我就諗緊，我睇嘅時候，因為可能我就覺得，即係我未從欣賞嘅角度啦，我就覺得點解幾個中學生喺度閒話家常會咁有共鳴嘅咧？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哇，好似突然間湧好多回憶啊 ！Exactly， 嗱，我咧就即刻會分析自己點解會咁睇先啦。即係我心諗，哇，其實冇嘢喎，睇住佢哋背脊，跟住佢哋講埋無謂嘢，有時推嚟推去，但係佢真係引到我成條 reel 睇晒之餘，我睇完啦，咁我就製作人分析啦。點解？哇！佢哋夾個咪好清喎，揸嗰個 Steadicam 好穩定喎，冇咩做咩？點解咁青春？即係嗰樣嘢係好犀利咯，我覺得。同埋佢嗰種日常啊，係啊，好似咧我睇翻留言嘅，因為你知我做呢行就睇翻點解啲人咁有共鳴，咁我就睇翻留言，大部分嘅人咧都係話揾唔翻啊。嗰種感覺，因為大家可能係中學生嘅時候，大家都會咁樣喺度嬉笑啊，篤嚟篤去啊，買雪糕啊，同埋講嘅所有嘢都好無謂，好無謂啊！然後6點半，我要翻屋企食飯啦，咁樣就係咁簡單嘅啫。但係好多我見到留言嘅人咧，去到出嚟做嘢10年啦。你就算首先你約唔約得嗰幾個 friend 咧，可能嗰幾個 friend 已經有啲唔喺香港啊，有啲可能已經冇聯絡啊。另一樣嘢就係，就算你去翻嗰個南山村或者去翻嗰個達之路，你行翻嗰條路，不再一樣。你講唔翻嗰啲對白，你冇咁無憂。係啊，你6點半可能你都仲 OT 緊，冇得翻屋企食飯。係啊。咁我 send 俾 friend 嘅時候，好老啊！我唔想係你啊，但我好有共鳴啊。我 send 俾 friend 嘅時候，頭先就係你頭先嘅反應啊！我覺得原來真係有條 real 係大家未講，就好似大家都冇出聲啦。一講就大家都睇過，係啊，好正嗰種感覺。而家咧，即係成日都會一日收，我諗都有4-5個呢啲電話，即係無聊電話啦。但係當中總有1-2個咧係問你會唔會身體檢查嘅。係咩？係啊。咁我就因為佢真係針對你嘅，即係又係他嘅。即係我30幾歲冇收到。你健康好多。我真係冇收到。我真係收好多。其實如果我冇嘅話，我都會考慮下。但係因為本身我有啦嘛。即係我保險包嗰啲，保險包啊，或者我每年都真係會 body check 下噶嘛，咁我就會即刻收錢啦。但係因為佢咁樣成日有人打電話嚟咧，令我諗起，即係其實係咪個個都會 body check 嘅咧？因為我身邊嘅朋友咧，其實又原來唔係個個好似我咁嘅喎。我而家咧可能真係年紀大啦，好似你所講，即係每年咧我都會 check，咁啊睇下啲各方面嘅指數啊，或者會唔會有啲異樣啊？咁我就有時有啲好輕微嘅嘢咧。咁啊醫生會叫你留意下，咁我咪會注意下咁樣咯。咁我就防範於未然咁樣啦，即係希望可以唔會等到真係發出嚟我先至去處理啦。但我有啲朋友就唔係嘅，我啲朋友咧，我問佢有冇 body check 啊？冇啊。咁點解唔 body check 下？即係有啲係講緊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喎。咁佢就解釋俾我聽嘅原因就係話一 check。就會有好多嘢要跟，總有啲問題，係啊，即係未必係病嘅，可能係啲指數稍為有啲雜界或者唔靚咧，即係肥啲或者膽固醇高少少，同埋仲有啲咧輕有啲異樣啊，即係啲指數高咗，佢覺得你不如你 check 下其他嘢啦，即係我當有個唔知乜嘢指數高咗，你就 check 下你個肝啦，check 下你個腎啦咁樣，咁佢就覺得咧一有少少嘢咧，好多嘢要 follow up 咧，佢覺得好似好驚咁咯，搞到自己，咁佢就索性話。呢啲天生天養嘅嘢，到時候真係有啲症狀顯示到嘅，咁我咪去 check 咯。同埋佢哋本住嘅精神就係其實有時候你係有事就有事㗎啦，即係佢哋個諗法係咁樣。咁就算你年年幫佢 check，係咪代表你中間嗰1年係冇任何
病咧冇噶嘛，即係可能你都係個年中突然間有個病爆發咗都未定噶嘛。咁佢就覺得唔好諗咁多啦，佢覺得我呢種嘅 style 就唔係好啱佢咁樣。咁我就喺度諗緊係咪呢兩種人生態度其實係咪都幾 common 嘅咧？我近你班 friend 多啲，係咪啊？嗱，我咧就出於可能係懶惰啦，即係冇乜點 check。咁當然啦，即係有一個曾經患過 cancer 嘅朋友，佢都提醒兩樣嘢，記得買保險，同埋記得做 body check 啦。佢係咁樣吩咐你。係嘅，佢的確有咁樣即係提醒大家嘅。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咧，因為有一班人咧，佢真係唔太信body check 呢件事嘅，咁有啲醫生其實都唔支持 body check 嘅，因為佢覺得其實 body check 係好 general 嘅嘢咯，即係睇到你血，睇到你什麼三高嗰啲東西咯。但係若然你真係話要好專業，個肝有冇癌或者個肺有冇事，嗰啲其實你係要專登去 check 嗰樣嘢，你先會知嘅。所以係 body check 101嚟嘅咋，我話。係啊，唔係我覺得一有事嘅話要再深入 check 㗎。我個 friend 咪就係嫌呢啲煩咯，即係。body check 101，冇事咁啊算啦，當埋個安心。但係佢就最怕就係中間仲有啲深入調查，check 嚟 check 去 check 嚟 check 去，仲要你可能唔止一個器官，要 check 幾個器官咁樣，咁佢就覺得哇，咁咪搞足幾個月咁樣，佢就唔想咯。同埋因為我哋香港咧，其實好奉行西方嗰邊噶嘛，即係其實 body check 呢樣嘢係將個身體好似當佢係機器，咁跟住就分咗 part，即係我 OK 你嗰個螺絲啊，你嗰個什麼齒輪有問題，我就 check 嗰度，即係一個好西醫嘅諗法。但係若然中醫咧，佢係成條氣、成件事，即係整體一楷嘢，唔係你咁分開，你心肝脾肺腎咁睇。係啦，你氣唔通，跟住你啲陰陽什麼調配，我又都幾奉行嘅喎。再有另一樣嘢，可能大家都有接觸到嘅，即係若然你有玩瑜伽，你有做冥想，其實印度教嗰邊咧，佢直頭係覺得身體只係靈魂嘅載體啊。咁若然你要 check 的話咧，其實係你要做晒所有 mindfulness 嘅嘢，即係你身心靈啊，所有嘢都要去做咯。咁所以喺呢一刻咧，我突然之間，因為你講起呢個 topic 咧，令我諗起而家呢個世代咧，除咗好實體嘅 body check 之外，我覺得係要有心靈檢查。即係除咗身體檢查，你需要心靈檢查咯。即係令你可以睇下自己嘅情緒狀態係點。因為我信嘅喎，即係你情緒唔好會影響身體，身體唔好又影響情緒，即係所有嘢其實係一件事咯。咁喺年尾嚟講，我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心靈嘅健康真係好緊要㗎。同埋咧，頭先你咁提翻咧，我又諗起我試過有次 body check， 即係1年1次㗎嘛，照啲類似嗰啲 X 光啊，定係唔知 scan 咁，我唔係好記得啦。但係嗰個情況就係咧，佢就話啊，你2年前定係1年前，你照嗰個位咧，可能係尾龍骨嗰個骨裡面咧，嗰度咧係冇一點嘢嘅。跟住咧2年後發現有一點嘢，喂，一點嘢可以好驚㗎喎。係，跟住我就哇，即刻嗰下好驚啦。跟住醫生就話深入要再 check， 最好就咁樣。係啊。咁啊，但係嗰下已經個心裏面一沉，因為本身我唔係 check 嗰樣嘢㗎。咁啊，個醫生就見我就係個面色都變一變嘅時候，佢就講一句話：唉，通常都係咁㗎啦，check 呢樣嘢就會見到其他嘢咁樣。即係佢就好似好慣，因為你講真，你有時照某樣嘢咧，你唔係照個 part 噶嘛，可能照下半身就照晒噶嘛。咁你就見到，同埋咧嗰啲報告咧，佢唔係淨係，譬如你照個腎或者照個膀胱咁樣，佢可能個報告唔係淨係講翻你膀胱冇事啦，腎冇事嘅咁樣，佢會講下你下半身有啲咩同2年前有啲咩分別啊，或者乜嘢咁樣。我都幾仔細喎，你個 body check。係啊。咁佢就會個醫生就會話咁你要深入再調查啦，即係無論有冇事都好啦，嗰下就係好似你咁講咯，即係唔係淨係身體健康，係個心靈咧嗰下都好似係受到影響嘅，因為呢啲檢查。咁你要揭盅㗎喎，你嗰粒嘢係咩嚟㗎？揭盅唔使揭盅啦，因為啲私人嘢嚟。其實係我最終咧都有問過一個骨科醫生嘅。咁啊，佢話你當然可以即係深入調查啦，但係其實佢就覺得隨住一個年紀變化咧，佢話有時候呢啲咁嘅即係多咗少少呢啲咁嘅嘢咧，我唔記得咗佢講緊啲咩嘢，係啦，呢啲專業名詞就未必係好奇怪嘅。但係咧，佢話如果你真係啲惡性，其實你最驚都係啲 cancer 嘅。佢話你3個月度咧，你就會知㗎啦咁樣。明白。咁但係話99% 都應該唔係嘅。咁我就於是乎我信咗我呢個醫生嘅朋友，就冇特別嘢。咁於是乎3月後就揭盅啦。但係嗰3個月其實都煎熬嘅，驚驚地啊。係啊，當然啦。因為佢話3個月唔發大冇事啫，你發大咗咁
咁就嚟了。我最記得有次即係我有個好 close 嘅親人，咁佢就有頭暈啊，睇嘢怪怪地啦，咁跟住之後佢照咧有個空喎個腦，跟住之後 end up 原來係最怕聽到呢啲聲啊！唔係，跟住就走去睇晒腫瘤科啊，又腦科啊，又咩，跟住好驚咁樣啦，跟住 end up 原來係甲亢啫。即係驗翻血揾翻出嚟，原來係呢個原因啫咁。大家聽到話有個影啊，有個空啊，有粒嘢啊，其實我諗每次 body check 見翻醫生同你講咧，就係最怕呢啲字眼。係啊，因為佢未確實講俾你聽係乜嘢嘛。係啊。然後你就係驚餐死，好似我咁樣咯。有啲朋友仔咧，直頭即係純粹去睇感冒啫。係。跟住個感冒，跟住個醫生會摸下你呢度啊，即係嗰啲噶嘛。又有摸到一粒嘢喎。唉。跟住又走去抽嚟驗咯。嚇。touch wood 又冇事喎咁咯。係。即係好多呢啲咯。所以其實我都即係聽翻我朋友講，我都明白佢哋點解話，唔 check 猶自可一 check 咧，又驚好多嘢。但係我就係你知我啲性格㗎啦，都係好中意預防勝於治療㗎嘛。係。但係我本身諗住預防嗰啲咧，真係三高啊。冇事，全部都。係啊，即係嗰啲輕頸嘢嗰啲，即係有時候無啦啦突然間佢多咗啲額外資訊咧，就會係好多煩惱咯。即係有時候呢個兩種人生態度咧，我就覺得我都有諗下，其實為咗自己心靈健康咧，係咪都唔好太過即係執着於嗰啲 body check 嗰啲嘢。考你一個詞語。乜嘢？耳鵝有冇聽過？耳鵝，我聽過。耳鵝係邊個耳邊個鵝？係啦，耳朵個耳，跟住鵝係動物嗰隻一隻鵝嗰個鵝，耳鵝啊，咁應該讀係嘛？耳鵝都好啦。有冇 tips 啊？係邊個範疇㗎？同食物冇關，即係同啲飲食行業冇關嘅。冇。建築界係咯。耳鵝。嗱，咁我唔知真係唔識。我俾多個，會唔會個個都知道我唔知㗎？唔會，因為我都覺得好新奇。係。我俾多個scenario 你去聽下，即係我喺咩狀況聽到咧？即係話説有一日大埔火災啦，咁我去幫手去即係嗰啲物資咁樣，咁跟住我哋大家就一條人鏈就好長咁樣嘅，咁大家就一橫排咁啊傳，即係傳嗰啲貨物，跟住去嗰個貨櫃車咁樣啦。係。突然之間有一個男人佢企出嚟，大家耳鵝咁樣企，咁樣喎。咁啊，大家明唔明先得㗎？嗱，好多人如果望住佢，係啦，好多人都唔知佢講咩。咁跟住咧，遠處有另一個男士咧，有應句：喂，好啊，大家耳鵝咁樣企啊，咁樣喎。即係有人明佢，但係中間嗰啲冚唪唥都唔明。係啦，咁點算咧？點排咧？同埋係最尾點解釋咧？跟住之後咧，咁嗰兩位男士即係負責嗌嗰兩位咧，咁佢就企咗出嚟。原來咩叫耳鵝咧？即係你 zigzag 咁企啊！即係正常可能我哋大家人鏈就向住同一個方向，咁啊一排橫過咁樣企啦。佢就係嘟嘟嘟嘟咁樣，Z 型咁樣，嘟嘟嘟嘟。podcast 嗰啲應該唔係。係啊，我應該咁樣講，即係總之。分開兩排，咁我對面咧冇人嘅，但係我斜對面咧就有個人，而嗰個人係會面對面咁樣個方向同我企嘅。Z 咁樣。Z 咁樣企，咁到你即係傳嗰啲箱嘅時候咧，就可以運輸大啲，同埋唔使咁傷身啊、傷腰啊嗰啲咯。哇！呢個真係長知識喎，因為以往即係咁樣排嚟傳嘢咧，都係一條線㗎。係啊。咁啊，有呢個嘅朋友仔無啦啦提出咗耳鵝。大家真係學到嘢喎！真係學到嘢，同埋嗰日我即刻上網揾咯。其實唔容易揾啊，因為呢個字其實首先我唔知點寫啦，跟住揾咗好耐，我先揾到其中一個圖，即係可以擺翻出嚟俾大家睇。佢就係好似Z型咁咯。原來佢即係建築界啊，佢哋嗰啲術語就係嗰啲螺絲釘點樣釘咧，耳鵝咁樣釘啊，即係就係咁樣點Z型咁。Z 咁。OK，咁我想問下你有冇其他嗰啲術語咧曾經聽過咧？因為我喺電台啊，或者係而家做廣告公司都有嘅。係你考我想知。電台咧，我估考唔到你嘅，因為都幾明顯嘅。嗱，我哋咧好興講咧，即係有時我哋錄完聲，你知道啦，我哋而家 podcast 都會錄完啲聲，咁我哋會聽翻噶嘛。我哋好興講一樣嘢，喂唔得喎條聲，食咗頭。
食咗頭即係剪接嘅時候剪得太濛水係咪啊個頭？係啦，剪多咗個頭。你講多次頭先係咩話？食咗頭。食咗頭 ，OK。係啦，即係變咗咧，你個頭本來好完整噶嘛，跟住俾人咬一啖咁樣，咁你條聲咪崩咗咁樣咯。即係講個我字跟住但係我哋又唔會講食咗尾喎，即係如果你條尾咧，即係嗰條聲嘅尾突然間俾人剪多咗，變咗好似冇咗嘅話咧，我哋又唔係講食尾㗎，我哋會講掘尾。變咗就食頭掘尾咁樣咯。真係你哋先知喎。你冇聽過咩？冇。我以為你哋拍電視嗰啲都會話，喂唔得食咗頭再嚟過。不過可能因為你有影像咧，好清楚唔會話崩咗個頭啊，崩咗個尾咯。即係聲音嘅話，多數會話搭聲咯，即係話喂唔得，你哋搭聲啊，太難剪啊咁樣。你等個 Q 完咗1秒先開口啦咁。係。咁有冇聽過飛尾啊？飛尾啊！飛尾電影飛尾咯。我哋好興嘅，即係以前電台咧，我哋會話嗰條聲或者嗰首歌飛尾咁樣，即係飛咗個尾俾我哋咧，可能講嘢啦咁樣。咩意思啊？即係飛歐嘅飛。飛尾。我唔記得解釋 ，sorry。飛歐。即係如果讀得好聽要飛尾。咁啊，呢個係電台會經常講啦。其實之前譬如嗰啲頻道試當真嗰啲咧，其實我哋電台都成日講嘅，係咯，即係揾啲嘉賓錄音咧，我哋 brief 完佢之後咧，我哋好啦嚟啦試當真咁樣，拍嘢都好多啦，係啦，咁就因為我哋如果佢剔得 OK 嘅話，我哋唔會再嚟過，即係冇乜時間咁樣。喂，我考你啊，呢個可能你都識嘅，即係我哋拍嘢成日都話翻打入啊，翻打入。哎呀，你唔知啊，原來即係翻打摩打啊，翻打入啊，翻打入。係啊，咩意思啊？睇下先，翻打入，但係拍緊嘢嘅時候講嘅嘢嚟嘅。係啊，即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係咪導演講嘅嘢嚟㗎？或者攝影師咯。哇，佢話啊，你而家摩打入啊？唔好啦，都係唔好啦，翻打入啦咁樣。點解我拍咁多次嘢未聽過導演咁講嘅？因為咧係比較 old school 以前嗰種講法嚟嘅，因為以前嗰啲相機咧係有菲林喺隔離捲嘅，咁翻帶啊，即係翻打，因為佢係摩打咧，就係以前啲相機真係有摩打噶嘛。咁我希望我冇講錯啦，因為我啲左右有啲衰嘅。如果係攝影機嘅左邊咧就係摩打咯，攝影機嘅右邊就係翻打。希望我冇講錯，肯定俾人鬧如果講錯。所以又話翻打入就係攝影機嘅左邊入咁嘅意思啊？哇！呢啲真係好專門喎。咁我想問下剪片嘅時候，你最近都有拍嘢啦，你都會對住剪片師啦。我想問有一個行外人啦，可能真係未必成日聽嘅，但係行內應該都經常聽嘅。呢度可唔可以幫我加個 super？即係落個字咯，係咪啊？係啦，即係你有時見到我哋啲 reels 咧，咪勁大隻嗰啲嘅，嗰啲字咧叫 super。但係我想話開頭咧，我哋做呢啲剪片嘅時候咧，我都學咗呢個字之後咧，咁我同嗰啲 agency 朋友咧，即係嗰啲同事仔講呢個字嘅時候咧，佢完全係唔知嘅時候咧，以為啲掌門人咩 super， 因為通常係講緊，喂你大字就大字啦，即係大嘅 text overlay 啦，等陣。不過我都 find 唔到點解會叫 super 啦，係咪因為真係好大隻？即係登到個畫面咧，勁大隻字，所以叫 super 咧。定係剪接嗰個 app 嗰個 button 係叫 super 咧？我唔知喎。呢個要揾翻剪片師話俾我知。阿光問阿光。咁另外廣告公司啦，嗱呢個就其實就唔係一啲即係冇你以我咁有趣嘅術語嘅，但係我哋廣告公司有時候咧都會有啲行內嘅字眼嘅，尤其是我哋即係幫啲 Facebook 啊嗰啲客落 ad 啊咁樣咧，有一大扎嘅簡稱嘅。CTR、CPC、CPA、CPN 同埋 CPS， 我想死啦！聽到呢個我暈低啊！我想話我開頭咧，我都係拗晒頭，同埋咧，我想話之後講完咧，我每一次都要上翻 Google 睇翻佢個串寫嚟。其實大家都聽到，應該估到係嗰啲 initial 啦。係啊，即係譬如CTR 就係 click through rate。哇！即係話你譬如有幾多人撳入去睇？係啊，撳入去睇。跟住譬如 CPC 就係 cost per click， 即係你每一個幾多錢撳入去就係要用咗幾多錢咁樣。哦。咁就係啲落 ad 嘅術語啦。跟住呢 CPA 就係 cost per action， 就係咧，譬如如果有人買你真係有做咗一樣，係啦，做咗嘢或者買咗你啲嘢嘅話，又係用咗幾多錢啦。CPN 咧就係 cost per
1000嘅 impression。喂，其實連你都要上網查翻，係咪有啲人真係用得好純熟嘅咧？可以，因為你都已經廣告界㗎咯。但係我唔係落 ad 個專門喎，我如果落 ad 專門啲同事就真係一講就知嘅。哇！但係好複雜。我想話廣告界好興呢啲咁嘅 initial 喎，因為有另外一個咧就係 marketing 嘅一個叫做規則啦。因為你知有啲客啦，通常話啊，我搞個 campaign， 我要包。係啊，即係佢落個字，我要包咁。但係對於我哋 agency 嚟講，你包我哋唔知幫你做啲乜㗎嘛。咁我哋咧通常咧有個叫 SMART 嘅規則，就幫個客咧去釐清翻佢想做啲乜嘢嘅。咁你估唔估到 SMART 係咩啊？嗱，唔係汽車個 SMART 喎，即係又係一個縮寫嚟嘅，係咪啊？即係每個字都代表一樣嘢嗰啲咯。即係 SMART 啊？冇錯，你估其中一個啦，跟住我開晒其他估啦。Superior marketing and ridiculous talented 。我覺得你好叻，但係我有少少陰嚟嘅，因為今次就同頭先嗰啲 CTR 你有啲唔同，因為今次係每一個字係 stand for 一樣嘢。S 就係 for specific。OK。跟住咧 M 就係 measurable。A 咧就 achievable。R 咧就 relevant，T 就係 time based。哇，好攰啊！好似嗰啲小學生而家嗰啲咩 STEM 嗰啲啊。係啊，但係呢個真係好有用嘅原因係咩咧？因為如果有啲客話我想爆，咁其實你唔知做乜㗎嘛。又或者譬如我哋而家節目咁啦，我想好受歡迎啊咁樣。我嘅節目咁，但係其實如果用翻呢個 SMART 呢個 rules 咧，就係啦，好準確。點樣準確啲咧？譬如 specific，可能我哋譬如個節目咁啦，我哋可能就會定，哇！我哋下個月不如上1000個聽眾啦。咁你變咗你就個目標好清晰噶咯。係啊。然後你頭先講話 measurable，呢1000個聽眾係咪真係可以量度到咧？咁係真係量度到啦。跟住 achievable 就係你要諗下一個月係咪可以上到1000咧？如果其實根本唔係實際嘅話，你都要同翻個客講話，可能上到500嘅啫喎。然後最尾就係relevant，就係上1000個聽眾，同我哋本身節目嘅原意受歡迎係咪 match 嘅咧？嗰個係咪 relevant 嘅一個目標咧？好嗰啲人生目標上堂嗰啲啊，大家一齊大叫 SMART， 即係嗰啲啊。最後 time base 就係一個月。係咪一個好好嘅時限咧？即係如果一個月做唔到嘅話，會唔會2個月啊、半年啊、1年啊咁樣？咁所以呢個 SMART 其實雖然係一個術語啦，但係其實又係一個幾有用喺我哋廣告嚟講，對客或者管理，甚至乎咧，其實呢個咧人生咧都有人會咁樣用嘅，即係釐清翻自己有時有啲目標唔知點做咧，你咪將佢量化咗佢咯，咁樣咯。喂，我可唔可以 last 用一個 get 嚟 run up 呢個 podcast？ 交俾你。茶餐廳。汪阿姐係咩？汪阿姐，茶餐廳嘅術語我就都聽得多嘅，啲咩飛沙走奶啊。係啊，你快啲諗啊！你快啲諗啦！汪阿姐啊，熱咖啡。Yeah！Yes！